Total 138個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一套有天有地嘅碟水啊，仲帶埋精裝修添，拎包就可以入住。落到樓下就有返香港嘅直通巴士站，去到拱北口岸都係20分鐘就可以到達啦。而且呢邊嘅話係兩大商業圈環繞住，呢邊嘅商業範圍非常之濃郁啊。落到樓下衣食住行全部滿足晒，我有興趣嘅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樣板間嘅位置，呢度咧係佢嘅客廳，客廳足足去到5米啊，超級闊。咁餐廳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中空嘅客廳喎，喺度食飯肯定會覺得好高卡士啦，係咪先？咁過到嚟咧，呢邊有我哋嘅衛生間啦，我哋嘅梯間啦。咁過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超級大嘅廚房噶啦，出邊仲會有多一個3個陽台嘅。咁再轉翻過嚟咧，呢度咧就會有一間老人房啦。咁如果老人家喺度住咧，出行咧就會比較方便噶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去睇睇2樓。我哋而家嚟到2樓啦。2樓呢度咧，佢呢個主人房仲帶埋多一個獨立嘅陽台啊。我哋主人房放張1.8米嘅床之餘，哇，做一個咁大嘅衣帽間。仲有咁闊落個位置，同樣嘅都係帶住一個主套㗎嚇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佢就係2間房，仲多一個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呢邊咧3分離嘅呢個衛生間夠唔夠大？呢邊咧就分別就係2間房㗎啦。OK 啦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3樓。我哋而家嚟到3樓嘅天空花園呢個位置，隔離咧就鴉髻山啦。呢度嘅負離子肯定超晒標，空氣咧都好清新。夜晚叫啲朋友兄弟過嚟呢度吹下水啊，做下 BBQ， 食下燒烤，肯定好正啦。隔離呢度咧，佢仲幫你搭好咗一間玻璃房嘅。咁呢個玻璃房咧，你做一張茶台喺呢度，夜晚睇下風景，吹下風咧，肯定好寫意啦。OK 啦，對呢度有興趣嘅喺評論區留言3個6，又或者右下角嘅呢一個 WhatsApp 連結點入去，我帶你實地睇樓。